大家好，我係 Terence。平時大家去到健身室健身嘅時候咧，你練二頭肌會係用幾重嘅啞鈴嘅咧？嗱，我自己咧通常會係用30磅啦，同埋35磅嘅。而有陣時真係做到攰啦，去到尾嗰幾組嗰陣時咧，可能會減到25磅左右咁樣啦。唔知大家又會用咩重量去到練二頭肌嘅咧？大家可以下邊留言度講一講啊！我會睇一睇留言啦，然後綜合大家嘅重量咧，睇下邊一個重量咧係最受歡迎啊，同埋最普遍多人用嘅。嗱，咁啊，我哋咧通常都唔會夠膽咧，去到突然間攞個好輕嘅重量去到練一段時間噶啦。如果係練大隻嘅話咧，我哋會攞8至12個 RM 嘅重量去到做訓練噶嘛。因為驚突然間改變咗，玩到咁輕嘅話咧，啲肌肉可能 keep 唔住之餘，甚至會縮添喎。唔知道大家有冇咁嘅諗法咧？我今次咧想有一個新嘅計劃咧，去到進行一下，就係我一個星期裏邊咧，每個星期練2次嘅二頭肌。嗱，呢個係我平時嘅訓練都係咁樣噶啦。咁但係咧，今次咧，我會係攞個係非常之輕嘅啞鈴，我會攞12磅啫。咁樣我睇下咧，究竟練完6個星期之後咧，我二頭肌會有啲咩變化咧？嗱，依家咧就係咁嘅樣啦。大家覺得過咗6個星期之後會變成點樣咧？大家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度估下。而家放鬆晒嘅時候，右手手臂直徑就係31 cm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個計劃啦。我哋會做6個星期，然後每個星期咧練2次二頭肌，睇下我手臂有咩變化啦。12磅嘅啞鈴咧，其實明顯比我一般訓練嘅時候用30磅咧，其實就輕得太過多噶啦。咁所以咧，我會用更加專注嘅方式啦，去到進行訓練啦。咁我一般訓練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少會借力噶。但係呢個時候咧，更加要完全用唔借力嘅方法去做呢個屈地嘅動作啦。咁動作咧，我都會係傾向慢一啲㗎。咁我會用4131嘅方法啊，4秒離心收縮，1秒咧就停喺度嘅，3秒向心收縮，然後咧喺1秒嘅時候咧都係停低啊，做頂峰收縮嘅。咁啊啱啱好啦，喺咁慢嘅速度裏邊咧，用12磅咧，我大約啦做到15至到16下啦，即係大約係我15至16個 RM 左右啦。咁個動作咧，我會做5組嘅。完成咗之後咧，第二個動作我會做集中彎舉啊。咁其實聽到個名咧都知道呢個動作係對二頭肌啊嘅訓練係非常之集中嘅。咁只要控制得好咧，係完全唔會有借力嘅空間㗎。咁但係咧，由於只係可以單手去到練啦，咁所以咧我做5組咧，其實都已經係相等於要用10組嘅時間㗎啦。咁所以咧趕時間嘅話咧，我係唔會用呢個方法㗎。呢個亦都係點解咧？有啲朋友喺健身室裏邊啊，係可以練2-3個鐘啊。到咗 Day 2啦，咁我同樣都係用翻站姿屈臂嘅動作作為第一個嘅訓練動作啦。咁啊，雙手嘅訓練咧，其實就比較慳時間啦。同埋咧，當練到接近力竭之前咧，我其實係唔會即刻停落嚟㗎，我會係盡量去到試下做嘅。即使係只係做到半下啦，咁我都會盡量堅持去試一試啦，睇下得唔得啦。咁揾一個自己可以突破嘅位出嚟啦。對於我嚟講咧，我嘅訓練方式係重點唔係舉起咗有幾重，而係我嘅肌肉究竟承受咗有幾重咧？呢個係我經常會提自己嘅重點嚟㗎。嗱，練完一組之後咧，我會大概休息翻2分鐘㗎啦。所以我哋嘅訓練咧，其實係需要有優質嘅訓練啦，而唔係為咗令到我哋攰啊，產生咗疲勞，跟住就叫做個 gym 啦。每一次我哋都係要感覺到目標肌肉係真係要有充血啦、膨脹啦嘅感覺啦，同埋你明顯係感覺到你練嘅位係攰㗎啦。其他有陣時有啲協作嘅肌肉咧，會有少少攰嘅話都有可能嘅。但係主要訓練嘅肌肉咧，係一定要係最攰嗰一嚿啦。咁開始用咁輕嘅重量去到練二頭肌咧，已經係1個星期有多啦。感覺到咧用輕重量嘅時候咧，肌肉嘅充血感其實係唔錯嘅，因為係真係感覺到係集中啲嘅，而且喺二頭肌咧收縮到最盡嘅時候咧，我係原來係仲有一啲位係可以再收盡啲嘅，即係話平時可能係玩得重嘅時候咧，我哋收縮到最多嘅位咧，其實係唔夠力㗎。但係攞輕少少咧，我哋就可以做得到啦。咁啊，呢啲就叫做係開發某一啲肌肉嘅唔同嘅段咯。我哋有陣時有最長嗰段啦，同埋收縮到最短嗰段㗎嘛。有陣時呢啲嘅位置係要攞啲輕啲嘅重量咧，先至可以訓練得到㗎啦。咁呢次咧，我都繼續係用二頭肌彎舉啊做主菜嘅。然後第二個動作咧就做隨式彎舉啦。
咁隨式彎舉咧，其實都練到二頭肌嘅。咁不過咧，有一部分啦會係練到前臂嘅肌肉啊，肱橈肌啦。有陣時轉換下唔同嘅動作咧，都可以幫助到減少個肌肉嘅勞損嘅。喺唔同嘅角度度收縮啦，咁啊等佢唔好話經常都喺一個角度裏邊不停咁樣喐動，不停咁樣喐動。到咗 Day 5，咁呢次咧我係去咗健身室度訓練啦。咁不過咧，由於間健身室咧係冇12磅嘅啞鈴啊，因為通常咧健身室裏邊啞鈴咧都會係，如果係用磅計嘅話，都係3磅啊、5磅、8磅、10磅、12磅咁樣噶嘛。咁但係咧有陣時咧唔一定係咁樣噶，起步咧其實有可能已經係5磅，跟住就10磅，然後就15磅噶啦。咁我咁啱去到嗰間健身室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冇12磅嘅話咧，我就唯有攞個最接近嘅啦，就係攞個10磅啦。咁因為今次嘅試驗都係為咗攞輕嘅重量啦，去到睇下個訓練效果會係點樣啊嘛。嗱咁啊，地下咧你會見到有隻20磅嘅啞鈴啊，不過唔係我㗎，係我朋友㗎咋。OK 嗱，到咗 Day 9啦。咁啊，我覺得其實自己已經係完完全全適應咗點樣去到用12磅去到做訓練啦。整個二頭肌嘅訓練咧，其實都已經係感覺到同以前攞30磅啊、35磅去練咧，其實嗰個充血感覺可以係差不多之餘，我仲覺得係有某啲小嘅位置啊，例如之前都有提過啦，一啲收到最盡啦，同埋拉到最長嘅位置咧，我係可以嗰段啊，我會係練得更加好啲添啊！咁但係咧有陣時偶然我都會想有一啲變化，咁所以咧我就用屋企嘅 sofa 啦嚟到做斜板嘅訓練啦。咁啊，其實就個感覺上同喺健身室裏邊用真正嘅斜板練咧，其實就差唔多即係我感覺。咁啊，唯一咧就係梳化唔夠高啊，咁啊變咗要跪喺地下度練啦。到咗就快完成6星期嘅二頭肌訓練嘅時候咧 ，Herbie 都話想同我一齊去到練啦，咁我就同佢上網練啦。我呢個12磅，好嗱嚟啦喎，我哋做15下，係做15下。二頭，咁就二頭啊！二頭啊！即係你啦，驚唔驚啊？如果你做個10磅、12磅啞鈴，會練到咁？好驚，好驚，好驚！好啦，玩到呢度，做完啦，好啦，拜拜，拜拜。哇！咁快咧，就去到呢個訓練嘅最後一日啦。咁今日咧，我都會繼續用啞鈴去到練二頭嘅。咁不過咧，今次我會先係去到度咗個二頭，究竟咧有幾大先？經過咧6個星期嘅訓練，咁究竟咧個變化會係點樣咧？咁我而家度咗先，之後咧先至開始練。點解咧？因為練咗嘅話咧，個手臂係會充血啊，咁所以咧係一定會大咗噶。咁我喺而家未練嘅時候咧，去度一度咧，咁會相對準確一啲啊。不過自己去度咧，其實都有啲難度㗎，但係我盡量去到攞個準確嘅位置啦。好啦，嗱，而家咧係尾谷嘅數字啊，咁啊伸直晒隻手咧就係12又4/3寸嘅。跟住咧就係度埋谷咗之後嘅二頭啦。咁而家谷咗嘅二頭咧就係咁樣啦。而家就係谷咗嘅直徑啦，有15寸嘅。搞咗大輪咧，我都未開始咧，就已經係熱晒啦。好，開始練埋今日去。好啦，好開心咧！今次就同大家咧已經示範咗咧點樣去到用輕嘅啞鈴咧，都可以令到我哋嘅手臂啊、我哋嘅肌肉咧會有所增長㗎啦。咁其實今次嘅訓練結果咧，其實我係預測得到嘅，因為我哋都會睇到好多嘅文獻咧，係同我哋講，我哋做一啲嘅訓練咧，其實係經常要有一啲嘅轉變啦，例如我哋嘅重量可以由輕變到重。但係由重其實都可以變翻做輕去作出一個訓練嘅。咁但係當然啦，你輕嘅時候咧，我哋喺時間上，即係咧我哋嘅速度上都要咧有所調節㗎啦。咁樣先至會有一定嘅訓練效果咧，會係持續得到出嚟嘅。
成日做住一個嘅 program 嘅話咧，我哋經常都會聽到會做到咧好似冇感覺咁樣啦，已經係習慣晒啦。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就需要去到作出一啲嘅轉變啦。咁正好今次咧，我用12磅嘅啞鈴去到同大家咧示範咧，就係一個嘅轉變之一嚟㗎啦。咁所以咧，我都想帶出咧，就係大家有陣時去到一啲嘅運動場所去到做運動嘅時候咧。例如當日你係定咗要做 A、B、C 3部嘅器材啦，咁但係有可能會因為維修啊，又或者係嗰日真係哇好多人去玩喎，咁未必咧每一部你都可以去到用到㗎嘛。咁其實唔緊要㗎，我哋只需要咧轉換另外一個嘅動作，或者用另外一啲嘅方法去到訓練返咧相同嘅肌群咧，其實都一樣係可以訓練到㗎。呢一個嘅轉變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係一個新嘅挑戰嚟嘅。當遇到新嘅挑戰咧，我哋啲肌肉啊先至會有個新嘅刺激，先至會再有增長嘅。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先啦。咁大家記住要 like 呢條影片啦。如果喜歡嘅話，仲有 share 我嘅影片出去啦，同埋訂閱我啦。咁我哋咧下次嘅影片翻到嚟再同大家再見啦。拜拜。